聽說佢係 E 人嘅天堂 ，I 人嘅地獄。2025年咧新開嘅一間餐廳嚟，自己一個坐喺曼谷街頭度同大家開箱下。Very full, baby full, fat。傳統風情嘅元素喺裏邊。試下溫柔啲。約路啊，又話食多一間。成個飯我覺得係佢主要食蒜片咯，上邊咧有個好似 mochi 咁嘅嘢。喂，遊客嚟到呢度會傷心咯。見到好多人咧都嚟呢間空中巴，呢度就成為咗我哋呢個叔叔旅行團嘅美站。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黑洞大利遊。今集去邊度咧？我哋去曼谷啊！今次同叔叔旅行團嘅團友咧一齊喺曼谷咧發掘一啲咧好玩啦、新奇啦、得意嘅地方咧，介紹俾大家。所以事不宜遲咧，我哋快啲去曼谷啦 ！Let's go！下一站咧帶大家食嘅呢一間咧，我介紹過㗎啦，就係佢嘅船麵係非常出名啦，叫做 Don Smith 啦。呢間嘢咧，佢係好出名船麵。而嚟喺 Amsphere 呢個新商場嗰度咧，之前講過佢有個火鍋，我一直好想食。難得今次一班朋友嚟咧，又可以嗌晒唔同嘅湯底。咁照舊咧，佢最出名都係食呢一個嘅澳洲牛。咁個澳洲和牛咧，咁佢有 M1、M2 唔同嘅部位啦，跟住仲有最普通嘅本地牛。咁賣相上面咧，其實反而冇咁吸引喎。我哋平時食船麵咧，直接佢已經煮好咗咧，我就會覺得賣相好啲。冇乜分別咧，就係佢有個湯底啦，你可以揀辣同唔辣啦。跟住另外就會有啲麵揀，咁佢會有個內臟嘅牛嘅內臟，跟住有個菜係一個 package 包埋，佢就百零蚊港紙為一個套餐咯。雖然賣相上邊咧，你見到佢本身original 嗰個牛即係 M1 咧，個賣相上面冇咁吸引嘅，但係食翻落去咧就係 exciting， 我哋真係食船麵嗰個口感啊、味道個湯都一模一樣。咁但係 M2 啊或者係本地牛嗰個咧，本地牛真係唔好嗌，因為真係好柴、好乾身。咁另外再加埋啲配菜食係幾豐富嘅，咁對比有咩分別？就最主要真係純粹係你滿足感可以同 friend 咁樣 share 食一碗麵咯，湯底上面好濃郁，亦都係你哋一定會中意食嘅湯底，我覺得係正嘅。但係如果你問我，我下次再食，我一定會食翻船麵，我未必會再食打邊爐咯，因為我覺得打邊爐個質素真係會冇食船麵咁正咯。不過我純粹記錄低我食咗呢個，因為我真係食嘢好想試嘅，終於都食咗啦，好開心。叔叔旅行團點可以冇榴蓮呢？呢間叫做 Berry， 哇，真心貴！你知唔知榴蓮呢？佢係150蚊係個底價，跟住呢個榴蓮呢係佢另外再分開賣嘅。我試試。我哋呢個等級係貴等級，400幾克。我覺得個樣，我覺得可能食原隻榴蓮會唔會平啲啊？佢最經典就係呢一個榴蓮糯米飯啦，糯米飯喎。但係我覺得呢度好似冇乜榴蓮味咁樣。係啊，好似冇乜驚喜咯，而家暫時望落去。同埋下面呢度咁樣咁實。喂，你睇下佢啲飯勁硬咯，望落去。唔會曉飛咯，淨係攞毛到極點啊！又識遊客㗎。回水啊！真係要回水。死甜假蓮味。試過。唔係，佢做成呢一個嘢都勁甜咯。佢唔係無添加啊！佢影響咗個榴蓮啊！佢冇發揮到榴蓮最佳嘅特色啊！重點係佢個椰汁係一啲都唔香，死甜，淨係甜醬嚟嘅啫喎。唔係佢咩喎？屌個榴蓮都好撚難食㗎！一睇就知冇榴蓮香味啊！撲街！哇講粗口添。之前咁樣撳，我呢度買咗幾錢啊？成個石頭咁。我呢度買咗。唔得啊！我買800嘅900克，戇鳩。真係唔食喎，800幾900克真係唔食喎，完全唔掂啊！黐線收機先，唔同佢講嘢啦，拜拜啦。咧就做完 body check 咧，check 自己個心血管嗰個狀態啦。今日就嚟睇報告，大家都知咧，我長期都唔瞓覺啦，剪片剪到好夜啦，有凌晨時間同大家開 live，我都好擔心自己個身體狀態。我睇到呢個報告簡直係灰咗，因為我冇諗過我嘅三高啊扎界咯，講真。醫生話咧低密度壞指數咧去到3.67啊。平時我都唔覺得自己心臟啊或者血管咧有啲乜嘢唔舒服啦，估唔到自己原來已經有問題啦。醫生話好在我早啲嚟 check 咋，佢見唔少我呢個年紀嘅人咧拖下變都市型三高啊，即係飲食冇做節制啦，又懶得做運動咧造成嘅三高啊。就算你呢一刻冇三高嘅問題，但係你有壞指數窄界嘅話咧，你都要即刻去處理啊。如果唔係咧，等到啲壞指數咧超晒標嘅時候咧，你再處理嘅時候真係好麻煩嘅。都好話呢完醫生之後咧，佢話而家首要咧就要降低血管嘅壞
指數啦。呢一款 Mega Wax 嘅生物街咧，係之前 PRQ send 俾我嘅。佢話咧呢一個咧係美國銷量 No.1 嘅心血管品牌啦。嗰時我仲喺度諗，心血管同三高關我咩事先？關你事啦！真係啊！嗱，有好多人同我一樣咧，都有都市型三高啦，簡直係咧高危一族啊！做完體檢之後咧，所以我都決定咧開始要食呢一隻嘅 Mega Wax 嘅生物街啦。同時我都好擔心於媽啦，佢年紀大啦，仲要陪我飲飲食食咧，都驚佢有心血管嘅問題，決定捉埋佢一齊食。一款包裝咧有寫臨床實證咧，有效降低血管壞指數咧達34%啊 ！Mega Wax 咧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磷蝦油啦，係萃取自咧南極珍貴嘅1%磷蝦啦。佢最出名嘅結構咧有親水親油嘅特性啦，即刻可以輕鬆咧同油脂結合添啊！喺嗰啲實測咧試過分別將咧磷蝦油同埋市面上咧含有好多中藥成分嘅產品咧倒入凝固咗嘅豬油啦，倒入磷蝦油之後咧，豬油同磷蝦油咧就好快融合啦，流出管道啦，而倒入其他牌子嘅豬油咧仲好堅挺啊！可想而知磷蝦油有幾犀利啦！我以前食嘅保健品咧，就一日食2粒至4粒，而家食個生物街咧食1粒，好方便㗎。呢隻咧有淡淡嘅雲呢拿味，冇腥味，好容易入口㗎。今日係我聽我報告嘅對比，有啲嘢由本身窄界變成叫做健康咗、合格咗，個人冇咁擔心。呢段時間咧，我日日都以為我應該要正式拍呢條片宣佈，我唔拍片啦。低密度壞指數咧由3.67咧跌到落去3.34啦，冇枉我同媽媽咧一齊食足成個月嘅 Mega Wax 嘅生物街，配合埋健康飲食嘅生活習慣啊！我今次亦都有帶埋於媽一齊做心血管嘅檢查。啱睇完醫生啦，醫生話我指數幾好，不過我年紀大啦，我都要注意飲食。我翻到去都 keep 住食生物街㗎。我印象最深刻就係咧，我前排同媽媽去講飛機嘅時候咧，佢係完全咧係追得上我嘅步伐，完全唔喘氣啊！比以前送上咗啊，生口冇勒住啊！而家咧由6月20號咧到7月2號咧，去萬寧買咧仲有半價優惠添啊！大家快啲入手啦！各位，我哋下一站帶大家玩啲新意思，嚟到呢間叫做 Faso， 咁就食西班牙嘅 tapas 嘅一間吧嚟嘅。咁有啲咩咁猛烈呢？聽說佢係伊人嘅天堂。I 人嘅地獄裏邊嘅環境氣氛係相當之高漲。以往介紹大家飲飲食食，咁但係未介紹過大家咧嚟到曼谷，哇個氣氛非常之好嘅一個吧啦。咁所以我哋今次一班朋友嚟到，當然要感受下呢度嘅氣氛啦。Let's go！ 哇！好猛烈喎，勁嘈喎！真係估唔到一個西班牙菜可以咁嘈喎，黐線！哇！啲店員係跳晒舞喎！你哋有所不知，我嚟到呢啲地方咧，我係迅速變做 I 人，我係完全唔係好 enjoy。但係咧，嗰啲嘢食嘅賣相全部好正，呢個海膽嘅多士啊，我唔客氣啦！哇，勁好食，個海膽勁鮮，佢凍食嘅一個，好香好香。嗰啲嘢食全部好高質喎，賣相都好吸引。重點係個海膽勁 premium， 估你唔到，幾好食。哇！呢個真係好勁，跳晒舞喎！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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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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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哇！喺呢個 moment， 大家可以見到咧，邊啲係 I 人，邊啲係 E 人，真係唔係講笑。哇！好猛烈，我未試過見到咁猛烈嘅場景。佢呢度嘅鵝肝賣相勁正，啲上面勁多嗰啲蒜嘅菜，好喎！大家成班玩得幾開心。OK， 冷靜，林峰。其實你想點啊？你人妻嚟㗎啦，真係好癲啊！你哋。好啦，我哋由夜晚11點玩到而家12點咧，熄晒音樂啦，咁大家就可以坐喺度繼續暢飲啦。咁好多人都已經離場啦，哇！整體個環境氣氛真係好高漲。咁但係如果你真係 I 人嘅話，呢個果然係你嘅地獄，因為
個耳膜真係會穿嘅。最好嚟嘅時段係9點鐘，夜晚7點前咧，你可以帶細路仔嚟，咁當然成個感覺係完全唔一樣啦。9點鐘咧，你可以玩嘅時間會比較長啲，咁我覺得成個感覺係真係好正。咁如果你遇到更加多好似間嗰啲玩得好癲嘅，咁我相信呢個氣氛好好，因為我覺得佢哋每一個店員都好專業。佢哋除咗 serve 我哋之外，佢哋又要煮嘢食啦，又要幫我哋去斟酒啦。你鏡頭一影佢咧，佢就即係直情馬上投入同你一齊玩啊 high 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正，好推介嘅。咁另外咧，嘢食上邊咧，咁我啱啱都有食過幾樣嘢，我唔知收唔收到音啦。真係每一款都我覺得好出色，西班牙菜真係唔錯。咁另外佢有個海膽 toast 我都覺得好好食，個海膽係好 creamy， 跟住有一個凍 toast 嚟嘅。咁鵝肝我本身好中意食啦，好滿足，好肥美一個鵝肝。有啲燴飯啦，個龍蝦汁咧幾濃郁，有好多海鮮，真係唔錯。另外有啲蝦啊，有啲 churro 啊，咁我唔每樣嘢點評，啲嘢食真係幾出色嘅。咁但係成個感覺真係同一班伊人嘅朋友嚟玩咧，你一定玩得好開心。我本身係坦白講，我唔係好中意酒吧，大家知啦。咁但係因為啲好朋友同你玩得咁開心，好投入，你慢慢就會飲多2杯酒，就可以盛起，就開始同佢哋玩。咁成個，仲有得玩㗎嚇，又嚟啦！哦，好啦，咁我飲多2杯酒，轉頭再同你哋講，拜拜啦。咩料啊，阿姨？阿姨，你落翻嚟啦！哇！一山還一山！哇！到最後咧，玩多一陣咧，同個店員俾佢帶到佢入去。真心，我想講，有叔叔旅行團，有音樂嘅地方，就有舞真係好勁啊！你哋，我哋天生為音樂而誕。我哋一滴酒精都未飲就開始跳。但係我想問下，你哋到最後埋單嘅時候，有冇一下心痛嘅感覺？冇，我有啲 surprise。我哋錢冇問題。我係欣姐啫，唔係我，唔代表本台立場，唔關我事啊！代表本台立場。埋單幾錢？哇4000蚊港幣。哇！16800。哇！真係我覺得有啲貴喎。人均8嚿水。但係值唔值得玩？你覺得？值得。真係好值得喎！我問過 I 人先啦。喂，又估唔到朗你挨過我㗎。我不嬲都係咁㗎啦。我到最後發我都玩得好癲喎！我係俾個員工陪伴我玩咯。我覺得呢度嘅酒比較弱。哦，真嘅。我諗住，即係我啲小朋友飲得都我諗住可以飲多幾杯追進度，點樣追唔到？而家要翻屋企啦。同埋平時我不嬲都覺得叔叔係 MVP，叔叔今次輸。我覺得今次個店員紅帽子 MVP 佢嘅表情我都輸咗。係啊。哇！但文俊我都同佢練到，我覺得文俊你輸喎，我都輸晒啊！我估唔到我都會輸俾佢啊！我想講我已經用咗吃奶嘅力量同佢練過，輸晒。我覺得有少少輸到。我覺得有啲輸錢，我翻去再俾但我想問下我哋3個加埋成8歲，點解我哋琴晚冇瞓嚟到呢度，我哋仲可以玩到凌晨1點？因為我哋揼咗2個骨仔。唉，即係同你玩到6點都得啊！好啦，各位聽日見啦，拜。我哋今次住呢一個住宿咧係apartment啦，呢度有張餐桌台啦，跟住巨大嘅 sofa、電視啦，超正喎。跟住另外呢一邊咧係有個中度，即係一個大型開放式廚房啦。好正喎，有晒焗爐啊，煮嘢嘅地方啊，有晒所有爐具，大型雪櫃喎。哇！呢個係第一個廁所，呢個係客廁，好大喎個廁所。跟住呢度穿出去呢，就係另外個房間啦。咁有個化妝台喺呢度啦。呢度就係第一間房啦。咁係一張大型雙人床，一共有2間房嘅。咁簡簡單單嘅佈置啦，我覺得幾正喎。呢度仲有洗衣房喎，即係有乾衣機、洗衣機俾你洗衫。第2間主人房呢度有個開放式嘅衣櫃啦，一行入嚟呢間房巨大喎，空間感超正啦，好簡約。一張大型嘅雙人床啦，電視機係掛牆嘅。跟呢一個位置你擺行李啊，喺度做瑜伽都完全冇問題。跟住另外最後呢，就主人房嘅廁所啦，入到嚟個環境又係非常大。咁呢間呢，就會有埋浴缸嘅。
我覺得好正喎呢度。一般咧，我嚟到曼谷我都係住酒店啦，但係如果一班 friend 嚟咧，分幾間房又一啲都唔開心喎。揀呢一間嘅 apartment 咧有一個好處就係、先講價錢先，5000零蚊3晚，我哋平均每一個人頭我哋係5個人啦，300幾蚊1晚，咁啊空間咁夠大啦，又可以成班 friend 一齊住啦。第一，第二呢度係有 gym room 啊，跟住有泳池啊，跟住有好多配備。咁但係你話近唔近地鐵站咧？放心，近阿索站、近 Sukhumvit 站，即係中間2個站。咁行個地鐵站咧，大約6分鐘。我覺得性價比真係好高。一般住酒店你平均一個人都可能400-500蚊1晚。咁如果我哋5-6個 friend 嚟，就永遠都要分開。但係呢一度咧就可以 group 晒所有 friend 一齊住，嗰個感覺真係好正。Morning， 我哋今朝早第一站帶大家去嘅地方咧就係一間 cafe 啦。一間 cafe 咧點解話要推介俾觀眾咧？即係我哋本身呢5個人咧都好中意去啲 cafe 啊，靚靚打卡嘅。咁但係佢遠離咧曼谷嘅市區，大約車程係40分鐘。嗱，冷靜啲先，雖然呢個方圓百里乜嘢都冇嘅，但係呢間咧叫做 Curvy 嘅 cafe 點解咁推介咧？你見到啲流水型嘅建築，究竟佢係咩嚟咧？其實你高處望落嚟咧，佢係一朵花嚟嘅。咁啊花嘅唔係啊花嘅圖案嚟嘅。咁你就見到佢用嗰啲鋼筋嘅一啲建築啦，咁就整咗呢朵花。咁裏邊個餐廳咧，中間咧有個透光位咧，就係嗰個花嘅中心，即係個花心就透翻啲光出嚟。咁成個建築嗰個嘅設計理念咧，就係咁樣樣，所以就吸引到好多人咧嚟呢個門口影下相、打下卡。咁我覺得幾特別嘅，雖然唔係話好靚，但係我覺得幾舒服，同埋我見啲嘢食賣相唔錯，入去睇下咯。好食喎！佢賣相雖然冇咁靚，但味道上面都唔好，重蒜香味啊！啲觀眾會話食嘢唔好講嘢啦，唔住咯，俾機會㗎。咬完先講啦。試下溫柔啲。試下溫柔啲。我哋呢個小辣勁好食，啲意粉係 Q 彈適中，然後咧佢本身咧有每一條意粉咧係沾滿咗啲油油啊，所以哇好食喎個樣。黑椒蒜。我而家原諒佢好多 herbs 嘅味，有啲黑椒啲蒜味勁濃，又有油，哇好味！一個係呢個香葉牛肉，佢唔係豬肉嚟嘅，一個飯，但係賣相上面同啲 menu 永遠都爭勁遠咯。呢度啲嘢咧，你唔好覺得佢賣，係啊，即係你唔好歧視佢啲樣貌咯。啲味係好香，佢夠晒味嘅喎。我覺得泰國所有呢啲炸雞蛋都好好食。但係呢個炸雞蛋其實都還可以咯，呢個係我覺得可以唔一定要嗌嘅一個 items。我覺得個飯 overcook 腍嘅，係嘅。但係我覺得佢個呢個牛咧幾濕潤唔錯，都有嗰啲香葉味。呢個 toast 係佢嘅經典嚟嘅喎，都好多人嗌嘅喎。好食喎！上邊係有隻大蝦個醬，呢個醬又唔係冬陰功醬嚟嘅喎 ，creamy 醬，我再配埋一個蛋流心蛋上面。其實我覺得個包都唔差，個醬都幾惹味啊！有一個打開 Google 食評咧，你見到都好多人嗌呢個蒜香牛肉嘅飯啦，又唔差喎。個蛋漿同個飯融為一齊之後咧，嗰啲炸蒜係幾香，個牛都中規中矩。唔錯嘅，好香口嘅一個飯嚟嘅。中意食蒜嘅朋友仔，你會中意食呢一個咯。食物嘅味道都幾好，但係佢遠離市中心40分鐘咧，係咪話覺得遠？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我轉頭介紹一個咧係順路，我哋回程嘅時候必經嘅另外一間 cafe，所以呢度唔好食咁飽啊各位。我哋轉頭下一站再講。下一站咧，我就帶大家咧15分鐘嘅車程，沿路翻市區嘅時候咧，都經過嘅呢一間 cafe 咧，覺得幾特別嘅，咁就叫 Amber 啦。見到喺外貌上邊咧，望落去第一眼，我覺得似咩咧？似嗰個羚羊小峽谷咁樣樣啦。咁但係我再上網睇翻少少介紹咧，啲人話佢係 3D 打印出嚟嘅一個cafe 嚟，話係摩洛哥嘅土磚風格嘅一間 cafe 店咯。裏邊個環境幾好嘅，咁就係飲杯咖啡啊，跟住再食件蘇密咁嘅一間 cafe 嚟嘅，咁你門口影相咧，就彷彿就離開咗曼谷，去影一張打卡相。咁我覺得如果中意打卡嘅朋友仔咧，呢個都唔錯嘅選擇嚟嘅。我嗌咗佢一個咧最經典嘅焦糖嘅latte 一個咖啡，我見到佢個賣相上面想介紹俾大家飲落去，我覺得幾好飲嘅，唔係話好甜。跟住另外嗌咗佢一個蘇密，咁就係佢本身你可以就咁嗌一個蘇啦，跟住我呢個咧就上面加咗個炒蛋，再加到啲菇，我覺得幾好食嘅。如果嗌就嗌呢個咯，如果其他個賣相覺得可能冇咁好啊，咁所以嚟呢度咧就飲杯嘢食個蘇密仔就 OK 噶啦。
咁我覺得呢個環境上面係幾好。而家出去打埋卡咧，咁就離開我哋行街啦。每個遊客嚟到泰國一定會行 Central Road 啦。咁裏邊其實7樓嗰度咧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店㗎嘛。呢間 Yanni Yours 呢一間嘅芒果糯米飯咧，其實我之前拍咗條片咧，我未出嘅條片。呢間連鎖店嚟講咧，我覺得都幾高質，但係我唔知呢一個分店上邊咧 O 唔 OK？呢間連鎖店嚟講咧，我都覺得佢合格。佢個糯米飯咧熱辣辣，仲有粒粒分明，我中意呢一種嘅糯米飯口感啦。同埋個椰漿咧，你見到佢一劈劈比較固身凝固啲嘅，跟住再加埋嗰啲綠豆脆脆咧，我覺得唔錯嘅。咁但係芒果咧，我今日呢一隻咧就比較青少少，跟住另外再嗌一杯芒果嘅沙冰。咁呢啲芒果沙冰又正常發揮冇乜特別嘅。但係如果經過見到呢一間咧，喺大型商場裏邊咧都會有連鎖店嘅，大家都可以試下，我覺得真係唔差嘅。下一站咧只需要行過2步，喺蜜雪冰城嘅對面咧有一間叫做 Chunn 啊。咁呢間嘢食啲乜嘢咧？我見到最招牌就係寫一個黃牛嘅一個蒜香加粒蛋，我哋今朝早有食過嘅。咁另外有一個煲咧，粉絲煲，我覺得賣相幾吸引，咁所以我就選擇揀呢一間啦。試一試先嗱，篤開個蛋黃咧，見到啲蛋漿融入埋落個飯同個牛度，好似幾吸引。呢個咧同我今朝食嗰個對比咧，一食得出咧，佢個牛係高質啲㗎，佢真係食到牛肉嘅味道，加啲蒜，加個蛋黃。佢件事係幾豐富嘅，咁當然啦，唔會話食到話啊好好食到不得了。但係如果你行商場行到攰，我求其想入一間想食啲嘢嘅，呢個賣相打卡又 OK 咯。成個飯我覺得係主要食蒜片咯，跟住加少少牛，啲牛我覺得都唔差嘅。嗱，呢個鵝肝我唔知道你哋平時食會係點啦，但係如果你簡單咧想食個鵝肝咧，你係滿足到嘅，但係佢煎得唔夠耐啊，佢裏邊嗰個心唔夠熱啊。咁但係我覺得個鵝肝味都幾出嘅。咁我鵝肝仲 mix 少少飯餸食咧，我覺得幾好嘅，唔錯。50蚊嚟講，我覺得係 OK 咯。另外其實我除咗呢個飯吸引咧，我就俾佢個粉絲吸引到嘅。咁佢有帶子同埋啱啱嗰個牛嘅2款選擇。嗱，坦白講，我覺得佢個味道咧，我就覺得好食，但係一定唔係話啊，佢要非食完好正，佢係夠香味、夠鍋，即係就係整得好香口啊。咁但係佢唔係配你好多香料咧，都做到咁鑊氣咁香係唔錯嘅。但係佢似係用啲醬油多少少，就唔係香料香。所以你話整體呢間嘢推唔推介？我就覺得我食過一次我唔後悔，但係我又未去到話啊觀眾們一定要食，除非你想又影相打下卡咁。我覺得 OK 咯。下一站咧，我哋就落翻去下邊3樓咧，喺最多人食船麵隔間版型嘅泰國菜。咁每一碟嘢咧個份量都唔算話好多。咁我哋嗌咗好多唔同嘅泰國主食又有啦，前菜又有啦。呢個係個最招牌嘅黃咖喱炒蟹肉啊！坦白講，我食過咁多個喺泰國食嘅咖喱蟹嚟講咧，我覺得佢係幾香嘅，因為佢啲香葉再加埋咖喱炒得幾好嘅。不過你話食唔食到蟹肉嘅原汁原味咧，真係冇乜。其實呢個簡簡單單嘅炒河粉咁樣咧，都幾會有鑊氣喎，唔差嘅。咁另外有啲蒜蓉嘅蝦啦、冬陰功啦、炒麵啦，咁同埋 Morning Glory 咧，都純粹話拍啲畫面俾大家睇，我唔做個點評啦。仲有個生蝦同埋一個鱸魚咁樣咧，有泰式酸酸咁樣。咁啊呢餐飯咧中規中矩，相信你行商場都唔會特登花好多時間去揾一間美食店。咁可能咁啱經過3樓，咁你同一班 friend 一齊想食泰菜嘅話咧，呢個係唔錯嘅，啲嘢食都 OK 合格好食嘅，咁大家可以注意啦。一站一班朋友去旅行咧，少不免都會去啲酒吧飲下嘢，一齊傾下偈啦。咁帶大家去一個空中吧，叫做 Century 啦。呢一間咧就喺洲際酒店裏邊嘅34樓啦。咁就係一個空中吧。咁啊最好咧，如果你晏晝5、6點嚟咧，可以睇埋日落咧，咁就非常之 perfect。咁我哋就冇 book 位，我哋嚟 walk in 咧都 walk in 到，因為我打個電話嚟曾經問過咧，佢就話不接受預訂嘅。咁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去34樓啦 ，Let's go！ 話咁快咧，上到嚟34樓呢一度，你見到好多人咧都嚟呢間空中吧度飲杯嘢啦。喺晏晝嘅時候望住呢個黃昏，即係如果你天氣好嘅話咧，呢度個係巨靚。因為其實你遠處咧，因為高樓大廈唔算好多，你可以望到成個曼谷市中心嘅景啦。咁同埋咧，呢一個空中吧嘅建築咧，有好多藤啊咁樣整出嚟咧，又幾打卡嘅。中間嗰一行咧就係啲酒吧，咁你就飲啲酒啦。其實咧呢個 menu 上面咧主食唔係好多嘅，主食可能啲牛脷啊，簡單啲小食或者係蠔啊。
咁但係最主要嚟飲杯嘢，跟住我哋之後就會再食正餐咯。咁我哋而家咧就嗌嘢食先，啲薯片有個醬咧，有啲三文魚子又幾正。啲飲品嚟咗咧，我哋嗌嘅呢個咧係芒果 Sticky Rice 嘅酒類飲品，試下先。咩嚟㗎？藥水啊，小藥水，但係佢上面上面嗰個芒果糯米飯嗰椰漿個泡係有幾特別嘅。但係反而咧，另外個杯係山竹嘅呢一杯嘅酒精飲品咧，佢係有啲泡咧，有啲鹹蛋嘅味道咯，幾特別嘅。喂，等於我認真，我咁耐以嚟咧，我都不嬲唔係好食蠔啦。但係呢度嘅蠔咧，我有啲興趣喎。因為佢有啲醬咧，再加啲蒜喺度咧，感覺上我想 jab 一隻咯。我平時唔會同大家爭蠔嘅。對於我嚟講，我好中意咯。點解啊？因為我食到蠔嘅鮮味，但係又唔會話嗰種海水咧令到我好想嘔啊！好鮮啊，其實呢隻蠔都好鮮嘅，但因為有啲蒜香味咧，有啲醬汁味咧，我就啱啱好頂得盡咯。牛舌同個 menu 完全兩回事，有啲泰式嘅味道嘅，嗰種味道我俾佢都幾高分。辣辣地喎。係啊，牛舌不可以貌相，唔錯唔錯，幾香嘅。OK， 呢個值得一嗌，我覺得全部嘢最值得嗌係佢同埋個薯片咯。各位嚟到曼谷店，可以唔去呢個朱拉隆功呢條街度尋找美食呢？今次為大家介紹呢一間呢叫 Tira， 咁佢就係 Google 4.9分。我見到 menu 上面呢有個炸蛋好出名啦，跟住有啲蝦蒜蓉蝦，另外 Tiramisu 出名啦，同埋佢有個牛飯都好出名。一嚟呢，每一台都一定會嗌一個 Tiramisu。佢同傳統嘅 Tiramisu 真係唔一樣嘅，佢係好 cream 嘅。點解對面食完一個即刻 encore 第二個呢？佢係食個 cream 綿啲咯，因為 Tiramisu 正常係濕咗嗰啲，跟住就有啲酒味噶嘛，佢直情冇喎，完全食蛋糕再加啲 cream， 再加啲 Tiramisu 粉咯。頭兩樣嗌咗，呢個係粟米炸嘅粟米餅，再加啲鹹蛋黃醬，甜鹹啊，好似甜品咁啊，炸粉比較多。其實個醬都幾好食嘅，我覺得麻麻，佢粉太大啊！呢個肉碎嘅麻薯豬肉湯圓咁樣嘅，但係裏邊應該係粒豬肉丸嚟。哇，個皮好薄喎，裏邊包住肉丸又幾新穎喎，啲出邊有啲豬肉碎喎，啲豬肉碎都幾香咯，唔會話太多嘅調味，食得都幾好。少胡椒味搭夠，唔錯。你未食過個皮包住粒肉丸咯，第一次食呢個口感。呢個係佢最招牌嘅炸蛋蝦仁，因為我哋揀咗有蒜嘅，有一個冇蒜嘅，真係食一粒炸蛋嘅蒜蓉咯，再加個蛋黃撈呢個飯咯。個蝦係一個點綴嚟咯，啲蝦都幾大隻，幾新鮮，唔錯。好香口。如果你中意食嗰啲炸蛋嘅朋友，你一定會中意食呢個，因為佢好香，蛋香味同埋蒜香味，個蝦都唔錯嘅，真係。呢個松露飯，如果你中意食黑松露嘅朋友仔，你會中意，因為佢好大劈醬咧，再撈埋一個醬油醃嗰個蛋咧 ，mix 埋啲牛係幾好嘅，啲牛都幾重牛香味，成個煲係幾香口，唔錯喎。啖都有啲松露香喺呢個飯度，好滿足。喺成間咧，淨係嗌呢兩個招牌得啦。啱啱嗰啲咩粟米啊、Tiramisu 嗰啲真係唔需要嗌。嗰個肉丸咧都可以值得試下嘅，唔差啦呢間，可以試下一拳都 OK 嘅。今日我哋嘅團友食完第一站，飽未？未。我有4成飽。唔係，我仲有4間餐廳。嚟翻，我哋行咗幾步路到啦，就係我哋斜對面呢一間。食咧全部好似大排檔咁，炒魷魚啊、海鮮啊，跟住有蟹肉啊，你哋最愛嗰啲喺度嘅。係啊，全部蟹肉都喺呢度食嘅。炒魷魚全部都鑊氣比較猛烈嘅一間。你當係小炒店啦，所以呢度咧，你見到我哋門口有一大排長龍，所以我試下佢好唔好食，因為我喺 Google 上面見到佢4.9分咧，又係好多 comment， 所以我就覺得呢間一定要試。啲嘢食全部嚟晒，望落去就好地道嘅一啲小炒，先試下個瀨尿蝦先。望落去個瀨尿蝦唔係好新鮮咯，對梅喎，食落去似食緊一紮濕紙巾咁喎。瀨尿蝦係最主要係嗰啲蒜香味咯，即係好多粒蒜啊，再加上啲香葉，再加個辣椒仔去炒。但係個瀨尿蝦本身真係一啲都唔新鮮，好普通。跟住另外個 Morning Glory 咧，佢係嗰個通菜緊嚟嘅，咁食落去我覺得幾嘢味。都係招牌嘅蟹肉咖喱炒飯。喂，不懂啊 ！Bad list 呢間嘢。我巨 bad list。成個朱拉隆功裏邊嘅咖喱蟹嚟講，佢最差。喂 ，Google 2000個 comment。喂，遊客嚟到呢度會傷心咯，即係我嚟到呢度我會哭泣地離開咯，真係啊！因為咧個蛋咧佢係完全咖喱味咧，係又唔香啦，跟住啲蟹肉都係梅啊。唯一一個炒公仔麵係最香嘅，真係幾地道嘅炒公仔麵。都好似幾彈牙嘅個樣。
炒公仔麵擺咗落口嘅。當初其實我喺上網睇嘅時候，我唔知佢係咩嚟咧，我以為佢係蟹肉咁樣炸蟹肉，原來佢係墨魚嘅魚春嘅一個炸物嚟嘅，所以好似粒魚蛋咁嘅喎，冇乜特別，冇乜驚喜，個口感就似真係咬緊粒魚蛋咯，見唔見到啊？呢餐飯我真係不懂，妹姐試下俾精神，妹姐，不如下一站啦，準備好未啊？埋單啦，搞唔掂。下一站隔離鋪頭食呢個甜品冰崩呢間鋪頭咧，食啲咩咧？最出名就係最招牌，就係呢個泰奶嘅雪冰，但係佢最特別係上邊咧有個好似 mochi 咁嘅嘢，剪開咧就有啲泰奶再飆出嚟，視覺效果非常之好。另外仲有4個唔同嘅 toppings 咧，你見到有個泰奶嘅雪糕啦，跟住有啲涼粉嘅脆脆。先試下就咁原汁原味食個泰冰先，都幾推介。我個 comment 就係推介。佢直情係有泰奶茶嗰種，唔係淨係得煉奶嗰種甜啊，佢有茶嘅澀味啊。咁mochi都幾好吃喎，即係煙煙韌韌咁樣，唔錯喎。我覺得咧嗰個咧泰奶味咧好濃郁嘅，咁同埋咧有茶嘅澀味咧都有嘅，同埋咧咁佢同 On Cloud 嗰個咧都係沙冰啦，呢個咧就係綿啲嘅，同埋入口即溶嘅，同埋佢上面咧剪出嚟嗰個 mochi 咧係更加超啦，同埋剪出嚟個畫面好靚啦，之後咧同埋食落去咧好有咬口啦，再加埋呢個呢個奶茶嘅雪糕咧係好香滑，同埋好香奶味嘅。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呢個芝士啊，有啲鹹香。芝士奶蓋加呢個奶茶，你話唔正啊？估唔到咧，食個冰再加個泰奶茶汁咧，再更加濃啲喎。跟住佢4個 toppings 裏邊呢一個好似芝士奶蓋咁喎，奶蓋泰奶茶好得意，好奇妙，再配合埋啲雪糕 ，perfect， 巨推介啊！下一站咧帶大家都係同樣都係珠海龍宮呢一邊咧，有間 cafe 我覺得幾靚嘅，叫做 Table of Contents 呢一間鋪頭咧，最出名係啲咩咧？就係一個好似麵包細嚿嘅，咁就好多唔同嘅配料，咁我哋就嗌咗個粟米啦，咁我哋就上到嚟2樓咧，咁就好舒服嘅一個環境上邊，你見到咧呢啲位咧都好藝術氣息㗎啦，啲牆身佢係認真去裝修佈置過。點解我揀呢度咧？因為我上網睇到咧，可以着泰國嘅校服，佢呢個租借嘅，可以喺度影埋相嘅。但我嚟到嘅時候，原來已經冇咗呢個服務啦。其實呢間 cafe 幾舒服喎，我哋3個認同。如果即係經過，突然間想坐下嘅話咧，呢度又係幾好，有啲佈置打卡位。同埋啲拱形設計咧，加埋啲畫同燈光係幾好嘅。呢個粟米係我覺得打卡幾好嘅，因為有啲 jam 喺中間幾特別喎。同埋啲嘢食唔係話好貴嘅，就120匹嘅咋。跟住另外呢個 cheesecake 咧，亦都係佢嘅招牌其中一個。另外一個係布甸嗰隻咧，都係佢另外第3位嘅招牌。同埋可麗露都出名嘅佢。喂，佢癲咗啊！佢個癲嘅意思係咩啊？你哋一齊估下呢啲水係咩？乜嘢水？仆街 cheesecake 佢擺啲炸薯喺上面，佢癲咗，哇！佢犀利喎，所以你食到鹹甜。呢個係沙翁包之後咧，好似食緊呢個咧個咩啊西米布甸嗰啲咁樣啦，西米糕嗰啲 jam 啦，之後再有個粟米啦，粟米上面仲有燒燶咗少少啦，咁佢係脆啦，鹹甜。我想問下你覺得好唔好食啊？我經常咗啊！呢間嘢令到你呼碗，我又未去到咁推介喎。不過我覺得呢間嘢係 amazing 嘅甜品，因為你一般你哋幻想中嘅 cheesecake 咧完全唔同。我食多啲咩咧？首先鹹甜先啦，有炸蒜味啦，跟住屎忽有啲痕癢，好似我咁咧。跟住呢度又可以影下相 po IG， 我又幾推介喎。只限推介啲屎忽痕嘅啲美魔女們咧，唔好浪費你啲時間啦。但係我又中意啊，吹咩？我又唔食。下一站我帶叔叔嚟到對面藥佬啊！藥佬啊，又話食多一間妹記飯團，而家無啦又加個泰北菜。唔係啊，你見到雞翼你話唔正啊？個雞翼又呢間我 mark 咗好耐㗎啦，叫乜名啊，叔叔？好似叫熱散 Casual Dining。我見到啲雞翼 menu 啊，豬頸肉，你話唔正咩？好啦，食你撐你一嚿。我覺得我啲觀眾會中意喎，叔叔，俾次機會啊！嗱，我入到嚟呢一間食泰北菜咧，其實坦白講，佢個 menu 上邊咧，佢係冇好多主食，我見到好多都係嗰啲生醃三文魚啦，或者係前菜，例如係沙律、泰式嘅粉絲沙律咁啦，或者係炒麵但係凍嘅，比較少啲傳統嘅泰菜嘅。我嗌咗個豬頸肉咧，店員超推介啦，嚟到嘅時候賣相非常之好，食落去咧你會食到嗰種豬嘅香味，油脂又 OK 啦，同埋我覺得幾 juicy。
我覺得豬頸肉嚟講都算高質，但係我比較中意食咧，佢炭燒噶嘛，佢皮唔夠脆。如果夠脆咧，你會覺得越完美啊！但係雞翼咧係每一台都一定會嗌嘅，試先。哇，200幾匹，以為佢好貴，原來佢有12隻雞翼，好 juicy 喎啲雞翼，好好食喎！雞翼愛好者你一定會中意食呢個，佢係炭燒得嚟咧，佢有少窿邊有少脆香味。好香，有啲蜜汁味。問我有啲 friend 叫我嚟做回購，我願意啊！食雞翼我願意，食得食雞翼。你中意食雞翼嘅，你可以試下呢一個。但係其他配菜咧，佢又唔係好多嘢選擇嘅。咁啊，100蚊滿分，我覺得都有82.37，唔錯。叔叔旅行團由4個人變3個人，3個人變2個人，點突然間得翻我哋2個咧？因為我哋而家去尋找緊呢個雞嘅飯團咯。我想食好耐啦。由於呢個旅程咧，每次去到1點鐘，到中途8點鐘都冇嘢食。唔俾嘢人食人。我哋而家夜晚自由活動時間，所以我哋嘅瘋狂揾嘢食。好，尋找飯團之旅。其實我成日 focus 喺大街嗰度揾嘢食咧，其實今次捐咗入去，再入2條街咧，呢度係有少少感覺似一個夜市喎，好多小店小檔喺中間啦，跟住另外有啲海鮮店啊或者大型嘅餐廳咧，又擺晒凳出邊咧，變成一個大排檔嘅形式。呢幾條街係非常之熱鬧喎，好正喎！估唔到而家好似有個夜市喺呢條小巷度一樣，好正啊！揾到我身後呢一間呢，就係食炸雞同埋雞嘅飯團。咁喺呢度附近呢，其實佢已經簡單咧，一條街裏邊有2間分店，我之前係未見過嘅。咁你見到賣相上面呢，嗰啲炸雞咧好似好脆身，好似好正咁，所以我就決定試下呢一間嘅炸雞飯團。呢一個呢，就係佢呢一個招牌嘅炸雞飯團。咁佢有個 extra 再大啲，咁但係我哋成日食咁多嘢呢，我哋就嗌個細嘅。你見到裏邊有好多香蒜喺裏邊呢嘅一個飯團嚟嘅，同埋啲雞肉。如果朝頭早我翻工前食到呢一個飯團做早餐，佢係幾開心嘅。傳統粢飯嘅飯團啦，佢係粢飯面嚟嘅，裏邊嗰炸蒜啦係最香，跟住再加上佢搣咗啲雞肉喺裏邊。咁但係雞肉咧就唔係話好多，就唔係話好滿足。如果你嗌 extra 嗰個咧，我相信會好啲，同埋佢有得另外 extra 再加啲醬汁。咁加埋啲醬汁，我相信個味道會更加惹味。係咯，佢個醬係比較甜酸啲，幾開胃。加埋啲蒜好開胃。咦，開胃？我飽㗎啦，仲開胃唔好啦嘛。嗱，另外嘅炸雞你望落去平平無奇，但係你見到佢咧附送咗一紮嘅蒜。咁你揦住一紮蒜就擺落口度都好香口。我食呢個雞呢，我覺得係正常泰國傳統嘅生炸雞，冇乜話好有驚喜。你連埋啲蒜食，你會覺得啊好香。所以如果你平時去泰國好中意食啲炸蒜嘅，你會中意食呢個雞餅。唔錯，值得試一試咯。你問我會唔會回購呢？我又未必會回購啦。但係你問我推唔推介俾觀眾呢？我又覺得幾推介嘅。試下新嘢啊嘛，呢個都新開㗎，唔錯唔錯。下一站咧帶大家去個空中嘅酒吧。咁呢度咧佢入場費咧係要先俾一個1000匹，咁就一個最低消費。咁你如果你 extra 再多過1000匹嘅話咧，咁就另外再收費咯。出到嚟好靚喎，咁樣喎。呢度係58樓喎。一出到嚟有啲投影打落去嗰個牆度，仲要再轉 lift 嘅味道㗎。Hello。Yeah, thank you。哇，好靚啊！呢度原來係61樓喎。上到嚟61樓呢個吧咧，係真係好靚啦。因為最主要咧，經過個吧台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一種歐洲文藝復興嘅風格啦，就比較奢華高貴嘅一啲感覺。門口嘅佈置咧就有少泰國嘅傳統風情嘅元素喺裏邊。不過我最欣賞係成個景色，因為我真係坐咗喺呢度啦，就咁坐喺度咧，大約15分鐘我又冇嗌嘢，淨係放空。大約係180度，你成個飽覽晒成個曼谷市嘅風景。你一定要嚟嘅時間咧，大約係5點零鐘，你睇到日落咧，如果天氣好咧，非常之好，同埋唔熱㗎，因為啲風吹埋嚟係好舒服。而且呢度啲價錢咧一啲都唔貴，我一個人嚟咧，我嗌咗個 cocktail， 跟住2個佢推介嘅美食啦，咁都係可能1500匹內啦。因為其實一杯 cocktail 係500幾蚊，100零蚊。如果以一個空中吧嚟講，我覺得價錢上面 OK。啲嘢食都係100零蚊一個咯，咁我其實可以嗌一個嘢食，再一杯飲品咧，咁我就唔使再補錢。但係我覺得拍片俾大家睇個畫面豐富啲咧，咁我就嗌咗呢3個 item 係佢推介俾我嘅。牛油果加個軟芝士，三文魚再鋪一個咧泰式醬喺上邊，所以又日式又泰式嘅感覺。哇，好食喎！
最招牌呢個喎，同埋我欣賞嘅呢一個位就係、除咗風景靚、環境舒服之外呢，尤其是我大家知啦，小朋友唔係話真係落巴下下都飲酒咁猛烈噶嘛，咁嗰啲 cocktail 呢係芒果糯米飯又有啦，或者係咖喱炒蟹啊，比較特別啲，同埋佢有嘢食，至少啲嘢食個 item 夠份量夠大，我會比較中意多啲。琴日去嗰間咧唔係話唔好，佢嘢食種類少啊，即係如果我想飲杯嘢順便食少少嘢醫肚嘅話咧，嗰度就一啲都唔飽，呢度至少飽，同埋呢度空曠啲，就會個感覺會舒服好多咯。成個環境唔同嘅，因為中間有個 DJ 咧，就會開始製造更多喺個吧上面嘅氣氛，我係非常之期待咯。我拍片咁多年10幾年嚟，第一次真係一條片去介紹酒吧，而且仲要係自己一個去呢。我覺得自己好似大個咗，31歲嗰嘢唔同晒。芒果糯米飯嘅 cocktail 好飲過琴日嗰間好多，真係至少你飲落去唔假，真係好似食緊芒果糯米飯咁嘅一杯酒。呢個吧度呢，坐咗大約2個幾鐘頭呢，好舒服，啱啱一路放空啦，跟住再慢慢享受呢度啲美食，係幾唔錯嘅。到而家入黑啦。咁你見到成個氛圍係完全唔同嘅，而家啲客人越來越多，咁佢夜晚咧成個環境，例如嗰個門口嗰個signature嗰個位咧，咁就有啲射燈打落去，咁 DJ 打歌嘅時候咧，就會再個氣氛會更加高漲。成個曼谷市已經夜晚着燈咧，個環境又更加唔同咯，有2種唔同嘅風味咯。咁所以我呢段時間嚟係最好嘅。咁我而家食完嘢咧，係時候出發去下一站去行下，跟住之後再介紹啲新嘢俾大家啦。Pad Thai Mettamai， 我哋下一站嚟到 Pad Thai Mettamai， 呢度咧就係食啲泰菜啊，幾啲蟹肉啊，啲小菜為主嘅。呢間收8點，但係都喺嗰個 CM Palawan 嗰邊。我哋入去試下究竟好唔好食。Can I get little Pad Thai? No too big, too big. Small, small. Full, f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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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at. Oh my god. This one little wise 啊 ，little wise. Same. Okay, thank you. But no little crab 啊 ，no 啊 ，no 啊。Little wise only 啊 ，no crab little 啊。事實證明啱啱幾大力話 little wise。佢啲飯都依然咁多，唉！佢想我做肥仔咪講咯。嗱呢一間咧最主要都係食蟹肉為主嘅，咁我嗌咗佢最 classic 嘅蟹肉炒蛋啦，跟住另外就一個辣嘅炒蟹，咁唔差喎。咁如果以喺簡單喺市中心裏邊食到呢一個質素，我都覺得 OK， 因為佢啲蟹係有味嘅，係濃郁嘅蟹鮮味，錯喎，唔會話好老，唔會話好乾身，可以話我喺曼谷食過嘅 top 3喎。唔係講笑喎 ，top 3啊！因為平時嗰啲咖喱蟹咧，有機會係啲咖喱會蓋嗰啲蟹味，呢個就係食到蟹嘅原汁原味。喎，唔知你食嗰陣隻蟹係咪呢個味啊？另外呢個辣嘅炒蟹賣相就非常之好啦，好嘢味。跟住我哋海鮮店大排檔炒蜆嗰個味啊，同埋佢巨多蟹肉，啖都係蟹肉，好香，我好推介。成個旅程入我 top 3，我會有記憶點啊呢一間。我中意食呢個辣炒蟹。呢個辣炒蟹巨好食，本身諗住嗌2個飯拍片就算啦。店員推介 Pad Thai 喎，佢話好推介喎。哇，真係 why not both 喎，好好食。佢 Pad Thai 係傳統夠香味之餘咧，佢啲麵係煙韌㗎。我好中意食到呢個麵質喺 Pad Thai上面，平時炒到成塊屎餅咁。有翻個厚度咧，好彈喎，呢個味咧係好夠濃。平時你中意食 Pad Thai 咧，夠足料個味道夠香咧，佢有鑊氣嘅香味，又食到傳統 Pad Thai 嘅味道，同埋佢上面有3隻大蝦，係鮮唔係梅㗎，隻大蝦咁大隻啊各位！嗰啲蝦咧係實淨啊，好似我咁啲2頭肌、3頭肌咧，我啱啱咬咗佢個腹肌咯，好實。我而家食完之後咧，以形補形，我啲肌肉有實實地。一包滿分92.87。如果你行嗰啲 CM Centre 啊、CM Palawan 啊，咁你就可以嚟呢度，順便食埋嘢，行下 Pop Mart 咁樣咯。最後推介，最後介紹埋佢呢度嘅芒果糯米飯。啲芒果幾好食喎，唔會話好青，好甜，好 juicy， 淡椰汁味淋咗上邊，好香濃啊！飯咧就係比較黏啲嘅，咁個椰汁咧唔係話特別香。我整體覺得佢啲芒果係出色過個飯。下一站我哋嚟到咧荃灣有間叫傑鼎冬陰，咁我哋食豬肉麵嘅。Can I get these 2 noodles 啊？Little noodles 啊 ，very full, baby little noodles 啊 ，very full 真係每一站都同佢講要少啲麵。咁我呢度咧最主打咧係食一啲我見有五花肉啊、豬肉啊。同埋有冬陰嘅麵嘅，佢價錢上面好平㗎，39批有交易啦，79批有交易啦
甚至你貴極咧都係講緊150匹。你嗌咗咧一個係豬肉嘅麵，另外就係打拋豬嘅飯，係呢兩個嘅最招牌嘅 items 嚟嘅。喂，又好食喎！呢個就平時食嗰啲泰麵咧，佢個汁咧係佢聲稱係冬陰 soup 嘅汁，但係有啲麻油嘅香味，加啲蒜香，加啲青檸，再加啲炸豬皮，成件事係極香重口味，即係唔係因為佢重口味而我中意啊！我中意嗰種香料味，同埋佢個麵質咧，我係覺得好正嘅。喂，唔錯喎，你哋可以嚟試下呢一間喎。喂，如果你連續食兩間，咁你連續兩間都嗌佢少啲份量咧，咁我相信你哋會食到啊！呢個原來係打拋牛嚟㗎，好香喎！佢好香呢個香葉味，跟住再加少辣香味，重口味嘅。比傳統好食啲啲，推介。即係食一次你絕對冇問題嘅 ，juicy 喎食落去，再配埋個炸彈。不過我覺得個炸彈就脱色咗少少咯。整體上邊經過，如果你肚餓，我覺得可以試下呢一間咯。有其他麵嘅，如果有觀眾食過呢一間，留言話俾我知好唔好食，等我下次知道食邊一個可以再試下啊嘛。一般滿分我覺得都有83.87。唔錯，各位而家係晚上嘅時間，凌晨4點鐘啦。咁我落咗去我嘅 apartment 樓下咧，你見到乜嘢都冇啦。但係其實我係住喺阿索站附近噶嘛，即係住喺 Sukhumvit 站嗰邊啦。咁其實咧有一間芒果糯米飯咧係開24小時。我啱啱係無意中咧翻去 apartment 之前咧，我就買咗一個芒果糯米飯食啦。哇，好食到咧，我覺得係值得。我要漏夜凌晨4點再食多一個，估唔到咁簡單嘅小店啦，而且個價錢都唔係真係好貴啦，仲要開24小時，所以忍唔住真係要凌晨都要拍片俾大家睇。呢間值得去，一定要抹低。我而家行緊過去，我步行過去大約係5分鐘。終於行到啦，就係我身後呢間芒果糯米飯小店開24小時嘅，所以如果凌晨你想食嘅，你行過嚟都冇問題，因為佢其實都近咧阿索站嗰邊嘅。而且咧你可以買啲芒果翻香港做手信啊，180匹1 kg 啦，所以我決定買幾隻咧翻香港食。問下佢1 kg 有幾多隻先 ？2 or 3 pieces, 1 kilo. And may I get 3 pieces? Yeah, 1 kilo. Yes, thank you so much. 正啊正啊！真心都覺得自己有啲癲啊！真係4點鐘，自己一個坐喺曼谷街頭度，同大家開箱下我嘅芒果糯米飯同埋我啲芒果啊，好正嘅！首先第一個賣點140匹。成大隻嘅芒果，個份量超驚人，因為落去咧市面上面我哋食好多間咧都已經食過晒，但係呢間我真係覺得無意中發現好有驚喜，佢啲芒果係好汁潤，好 juicy，你食佢嘅時候咧好似沖緊涼或者海嘯冚過嚟你口腔裏邊咁啊，好 juicy 有芒果味，跟住咧佢啲糯米飯咧係好軟身，好軟糯，好正啊！加埋啲椰漿食啦，你食到椰漿嘅香味，食到糯米飯本體嘅味道。糯米飯係好高質，同埋我中意食嗰啲咧係粒粒分明嘅糯米飯，哇！真係好高質，啲綠豆脆脆咧都幾香脆，幾好食㗎，配合埋成件事咧又濕又香，哇！你有咩人係唔中意又濕又香嘅糯米飯咧？呢個真係做到，因為滿分我俾佢97.87，凌晨4.2我都要拍呢條片，你就知道咩料啦，自己一個喺街邊度開心到無極限啊！再買3隻芒果俾我媽咪食，佢一定好中意啊！寫低啊，各位唔該。Good morning 啊，各位，我第一站咧介紹呢一間嘅餐廳，大家真係要寫低。2025年咧新開嘅一間餐廳嚟嘅，咁佢遠離咧曼谷市，大約車程咧33分鐘啦。但係我覺得值得推介俾大家，因為佢咧入到嚟咧有一種歐陸宮廷風嘅設計啊，咁同埋咧個採光非常之大咧，咁你望落去個餐廳又非常光猛開揚，再加上啲佈置，哇！你做乜坐喺度食嘢？其實真係幾舒服、幾寫意啊！同埋除咗食嘢之外咧，其實佢呢度有個酒吧嘅，咁你可以飲下酒啊，食個 brunch 又得啊，或者你食主菜亦得啦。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大家嚟打下卡、影下相嘅，因為佢門口有一個即係比較外國風情啲嘅一個水池又靚，樓上嗰層咧係可以打卡影相咯。幾特別嘅一個餐廳，唔錯唔錯。間咧同我上次去食咧好出名另一間嗰個 Friends 咧，其實同一個 vibe，因為你見到成個 menu 撳落去咧個賣相係一模一樣咯。咁但係咧你嚟到呢度咧，我覺得值得嗌嘅就係嗌呢一杯嘅咖啡，即係你見到佢咧上面嗰啲泡咧非常之綿，好濃郁，好 nutty， 同埋個咖啡味都幾香幾好喎。個魷魚咧亦都係呢度一定要嗌嘅其中一個 item。不過個魷魚巨好食，佢夾到好酥脆，同埋啊〜佢魷魚係好有彈性啊，好新鮮，再配合埋個蝦醬，即係好似魚柳包上面嗰個醬，
巨好食，一定要嗌。呢個係一個 pretzel 嘅意粉嚟嘅，跟住隔離咧係有啲咩咧？好似有個叉燒咁，亦都係呢度嘅經典。所以你話係咪好似 Friends 嗰間咧？即係好似一個叉燒嘅 toast 咁。我唔係好明點解個意粉咁得意嘅，就咁食又唔係好好食嘅喎，mix 埋個叉燒食，出奇地又好夾喎。嗰個叉燒醬 mix 埋落個香草醬度係。以後唯一好正喎，大家可以試下喎。呢個亦值得食嘅一個燒牌。最招牌就係呢個蟹肉嘅 pasta。佢個呢個意粉咧，同啱啱嗰個相比咧係幼身啲嘅。佢有啲微微辣咧，跟住再有少少蟹肉，每一啖都有蟹肉嘅香味。番茄 pasta 好濃嘅，但係我覺得個天使麵咧就會比較腍身啲，好嘢味，偏辣少少嘅。我同嗰個 friends 有得揮喎，各位快啲食呢個鴨，呢個鴨好香啊！鴨味又出，同埋個皮又整得幾脆，真係唔錯喎牙丫。咁樣食咧，我哋4個人唔係話真係食到好飽，每樣嘢都嗌啲啲咧，品嚐下係你會覺得好正，因為隻鴨都幾 juicy。牙丫係令到我有記憶點，炸魷魚有記憶點。呢個意粉係一個扁意粉嚟，加咗好多蒜喺上邊。呢個有個意粉有啲顯嘅鮮味啊，蒜香啊，加啲白酒味。另外嗌呢個 risotto 咧，係個店員都推介我哋食嘅。咁佢係一個菇芝士嘅 risotto， 我覺得係值得。如果多人食嘅話，你可以嗌多過呢個 item， 因為佢係好重芝士味同菇味，同埋咧佢個口感我覺得好好喎。我哋再嗌咗個菜啦，咁個賣相都唔差嘅，味道就正常，跟住又仲有一個前菜有啲 ham， 跟住有粒蛋嗰啲咧，咁我唔會一樣點評。但係呢一間餐廳咧，我覺得大家早餐第一站嚟食咧，食個 brunch 值得 recommend。各位，我想問 recommend？recommend 真係咪講笑？你覺得最中意係咩菜？我中意頭先嗰個肥豬腩 pesto 意粉，我覺得好特別，我覺得係令人震撼嘅。我最中意蟹嗰個天使麵，辣辣地，好好食。最中意牙丫，嗰個牙丫好香得嚟，佢又好嫩。我最中意嗰個魷魚，哇死啊！即係我哋俗稱嚟講，我呢幾樣嘢一定要嗌咯。大包圍，大包圍。其實我相信你哋嚟都會食同樣嘅嘢㗎啦，值得推介啊！一定要 mark 低啊！各位食完啱啱嗰間鮮之後咧，一定要留肚去對面行幾步路嘅啫。其實咧呢度有圍繞住有幾間餐廳咧 group 埋一齊，咁啊有中間好似有個花園咁咧，都幾多泰國人呢度打卡嘅。咁呢間咧叫做 Bean Boys 啦，咁就係一間咖啡店，好多人排隊，你預排隊都要4個字左右。除咗咖啡出名之外咧，佢仲有啲甜品。有啲 cheesecake 嘅，開頭以為佢係 Thai tea 味啦，彈出嚟，原來佢下面咧係好流心嘅一啲卡仔啦，即係上面有一個甜嘅 caramel 嘅嘢啦，即係個皮咧係極度脆啦，非常好食喎。呢個 cheesecake 咧，我遠睇咧我都覺得佢好流心，好正咯。哇！佢啲甜品好高級喎。Coffee Shop嚟講，佢唔單止咖啡好飲。佢甜品都好正喎，流心係啊，熔岩咁啊個芝士中間。佢呢杯係 matcha 嘅椰子水嚟嘅，唔係齋綠茶咁簡單。冇乜遊客喎，淨係全泰國人嚟呢度喎。我覺得成個塔皮係好正啊 ，matcha 味咧唔係好濃咯，佢就有結味咯。我試翻佢平時嗰啲flat white， 拉花係靚嘅。有咖啡係好飲，佢係濃郁㗎，啲咖啡豆好巨香，好飲過我哋前嗰幾日嗰啲。係好飲過頭先，我覺得係成個旅程最好飲。哇，咁犀利啊！呢度就成為咗我哋呢個叔叔旅行團嘅尾站。成個旅程咧，雖然同我以往介紹嘅餐廳比較少咗，始終中間有2位比較年長嘅約老啦已經，仲想點啊？嗱，希望大家中意睇呢個叔叔旅行團。嚟緊叔叔旅行團去邊度咧？冇人知。如果你想有嘢介紹話俾我知，要我哋去嘅，要欣姐揸車嘅，留言邊度都同你去。嗱，除非我哋夾到假期，叔叔啲假期好似所剩無幾。係，盡力，俾次機會。妹姐啲現金好似，唉死晒我。爹哋，媽咪，好啦，下次再見啦，拜拜。